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木瓜牛奶，好飲有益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今日會整呢就係木瓜牛奶。唔好走住。你話喂咁簡單，木瓜加奶，咁咪最多加多少少糖，咁簡單嘢係人都識整。係人都識整同整得好食係兩件事。幾多木瓜，幾多奶，幾多糖，同埋你係想整邊一種。如果你話整木瓜牛奶要係好飲嘅呢，我可以話我飲過唔同種類嘅，我唯一覺得好飲嘅呢，就係台灣夜市入面嘅木瓜奶。唔理邊一間，佢哋嗰個版本嗰個比例都係一樣噶啦，唔會話有咩好特別嘅比例嚇。咁但係呢，就係嗰款嗰個比例呢係最好飲嘅。木瓜奶如果你打幾耐，其實係有分別㗎。我可以一陣一路煮啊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你譬如打越耐會有咩效果，而會變咗啲咩味？咁你可以去諗，平時我就係中意嗰隻味，咁你咪可以一路咁樣打耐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嘅，你係真係想飲正式嘅木瓜牛奶嘅，咁咧就係打幾耐嚇。咁我咧就會同你哋講。咁至於點解整啲咁簡單嘅嘢啦？如果你睇開我頻道，我上一個影片已經喺度講，我依家呢幾個影片都係會做啲好簡單嘅嘢食，基本上係小朋友都整到。點解要咁呢？母親節。母親節嚟啦，爸爸啊，或者係啲小朋友啊，想一齊互動啊，整啲嘢食，或者係啲大個啲嘅小朋友想整啲嘢俾媽媽嘅，但係咧太複雜，佢平時可能冇落廚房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一啲簡單嘅，即係你一睇真係人都整到，即係好似我都整到，你哋一定整到嘅嘢咁你就可以去整。咁之前咧，我上一輯咧我就整咗呢個冰花燉蛋啦，即係冰糖燉蛋甜品啦。咁如果你未睇咧，喺右上角。如果你話除咗嗰樣，譬如整多樣飲品咧，咁有乜嘢飲品飲落去又真係會有，即係對身體好嘅，而係又好簡單。木瓜牛奶所以木瓜牛奶咧，你夏天飲咧一流。咁點樣整咧？喺我講之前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而家等我嚟話俾你聽，究竟有幾容易整呢個又好味，夏天又最啱母親節又好容易整嘅木瓜牛奶。Let us begin。木瓜牛奶最緊要梗係木瓜啦。咁木瓜咧就唔可以揀太腍，因為太腍咧即係太熟咧，佢會有陣發酵味。咁你一陣打出嚟咧就唔好飲嘅。第二咧就要個面夠滑，要夠靚，綠色同黃色都冇所謂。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設定多啲，得閒中意就整咧，咁你可以買啲細嘅墨西哥嘅木瓜。咁咧佢個木瓜咧就可以一次咧就差唔多用一個噶啦，咁就啱啱好。咁當然視乎你幾多人飲啦。我呢個份量咧就4個人飲嘅，咁就係一碗。咁你咧如果係話我3個或者3個人飲咧，你就攞一杯，攞你要裝嗰個杯就啱噶啦。咁如果你話4個人飲嘅，咁你就可能要隻大隻啲嘅杯，或者好似我咁用個碗裝就得噶啦。要撇晒啲籽，入面嗰啲籽同囊，要刮得乾淨。咁頭尾就唔要嘅。跟住咧就切粒，切細粒啲咧就會容易打啲嘅。跟住咧點解我唔用刨而要切咁樣切咧？因為佢接近皮嗰邊嗰啲咧你打出嚟咧比較苦㗎。咁所以咧嗰個位通常就唔要。如果你用刨嘅咧，就要刨深少少。唔可以刨咁薄。另外咧就你中意咧，好似我咁就買一個有多嘅咧就擺落個兜度。
咁下次要整咧就可以隨時整都得嗱。因為咧木瓜啦，咁啊你話養牙嗰啲一件事，第二件事就係佢抗氧化同埋呢個維生素高啊。如果小朋友咧佢平時除咗新鮮牛奶之外，你唔想俾果汁咁甜，其他嘢咧可以用呢個嗱，用呢個碗咧就一碗蜜瓜，跟住咧就一碗奶。就用翻同一個碗，就一碗冰，係啦，1:1:1，跟住咧就2湯匙或者3湯匙嘅糖。嗱，糖咧你中意幾甜就自己較。咁我咧你一陣會見到咧，我因為嗰個係茶匙嚟嘅，所以就落咗3茶匙等於1湯匙。咁所以我就咁樣落，你見我落好多，其實唔係，因為我係3個茶匙先得1湯匙，所以我要落多少少先去到3湯匙。嗱，打幾耐咧？出面咧，如果喺台灣夜市咧，就係打15秒左右嘅啫。你話哇咁快？係冇錯，就係咁快。嗱，點解唔可以打得耐咧？嗱，一咧就係佢打得耐咧，個奶會變咗泡啊，好似奶昔咁，你飲唔到嗰個奶嘅，係淨係泡之餘咧，仲要奶味係冚過晒嗰啲木瓜。嗱，點解要落冰咧？你話我落少啲得唔得？嗱，落少啲得，但係最少要半碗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用呢啲果汁機打咧。佢熱㗎，一越熱個木瓜會變味，之餘咧仲會打走啲維生素㗎，所以咧就要落啲冰落去，咁等佢唔好過熱，同埋唔可以打咁耐。一打耐咧，佢氧化，你會見到佢變深紅色多啲，之餘仲要個木瓜味走咗，個奶味冚晒，因為喺佢變咗啲泡㗎，所以咧就盡量就唔好打咁耐。嗱，但係有啲出面咧，有啲木瓜牛奶咧係佢特登打耐啲。即係等你個顏色靚啲啊，或者係個奶味重啲，咁啊睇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嗰陣時喺珍珠奶茶鋪嗰度學嘅咧，佢哋正宗夜市嗰個木瓜牛奶咧就係咁啦，1:1:1，加2-3湯匙嘅砂糖，跟住咧15秒嚇，唔係心數啊，1、2、3咁啊，係真係你攞個計時器，即係你打得耐就會知，好似我咁。但係如果唔係，你可以攞個計時器出嚟，10到15秒。總之打溶，即係啲冰同埋個木瓜溶晒咧就搞掂啦。嗱，10秒咧你就會食到少少木瓜肉嘅，15秒咧就係冇木瓜肉嘅，係好軟綿，好好味嘅嚇。咁你再打耐啲咧，越耐咧就見到嗰個奶咧就起泡，跟住咧就會變咗好似奶昔咁樣就我個人就唔中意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人會中意奶味重啲，冚過個木瓜咧就佢會打耐啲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打嗰個30-40秒嗰啲，真係冇咁好飲㗎嚇。嗱，啲爸爸可以同小朋友一齊整啦，或者係夏天嗰時沖嚟飲啦，凍冰冰好味㗎。嗱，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啦，就係咁簡單嗱。如果我煮到，你都一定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